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現代簡約風嘅裝修單位。廁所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石盤一體化嘅設計啦，搭配呢個仿石嘅瓷磚，就做咗一個 C 字嘅鞋櫃。咁有個廚房嘅部分，咁我哋就做咗一個長虹玻璃嘅趟門啦，就可以透到光，但就唔透視嘅。簡約風咧，我哋上面就係一個純白色嘅吊櫃啦，佢又有呢個滲光效果啦，咁可以拉出嚟洗嘢。嚟到主食區啦，我哋分開主食區同埋備餐區。咁呢邊就係一個做咗塊珐琅板去點綴下，而且就會更加容易清潔啦。嗰個抽油煙機嗰條管咧，我哋就藏咗喺個櫃上面。咁同埋我哋咁樣做條管就會短啲。我哋做咗隻櫃去包住個雪櫃啦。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我哋成個空間都善用得非常好。詳細咧，大家就可以你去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因為呢個篇幅限制。咁過年之前咧都有好多單位起貨，咁記得大家繼續 follow我，拍多啲片俾大家睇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